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尖沙咀帝苑酒店食自助餐啦。今次咧我就揀咗中午時間嚟食嘅，咁咧就每位就344蚊。咁其實呢度我都差唔多有10年以上未嚟過食嘅。咁以前我嚟過食都覺得係個水準係唔錯啦，即係以晚餐嚟講，當年啦。咁而家我就嚟食 lunch，今日嘅入座率都還好啦，都差唔多有7成咯，7成左右啦。咁就安排咗坐喺中間位置啦。今日咧就冇人唱歌，所以咧我錄音咧都容易啲嘅，因為驚中版權啊嘛。凍海鮮咧總共有5款啦，就有成日都冇晒嘅蟹腳、龍蝦鉗、蜆、熟蝦、螺。佢出面嘅自助區就其實真係唔大嘅，都要即係尤其是你攞凍海鮮嗰啲時間都要排一排隊。我都試過頭先第一轉咧都係攞唔到蟹腳嘅，第二轉先攞到蟹腳啦。咁當然佢補貨都補得好快嘅。咁就而家我就試下，就先試咗凍海鮮先啦。如果以5款嘅海鮮嚟講呢，龍蝦鉗今日嘅水準呢就真係麻麻地啦。相反呢，最好食呢就係佢啲蟹腳。第二轉我先攞到嘅蟹腳，即係我覺得最有驚喜係個蟹腳。佢唔會乾柴柴啦，仲有啲甜味啦，佢又都幾大隻啦。咁我覺得我係會推薦食咯。佢刺身部分呢都係有5款嘅，就有八爪魚啦、吞拿魚、赤貝、臘魚同埋三文魚。咁其實佢呢度嗰啲佢都係兩片咁俾你啦。咁我攞咗2轉啦，咁2轉其實都唔錯嘅，即係呢度嘅刺身嘅款式都幾多嘅，即係5次嚟講有5款啦。基本上係可以係比較安全咯，即係如果論刺身嚟講，吞拿魚啦，啲吞拿魚有少少腥，個八爪魚幾好食，唔韌喎，一啲都幾唔錯。今次咧，我淨係食咗佢嘅燒牛肉啦。咁我喺出邊就攞咗1盒燒牛肉啦。咁就個樣咧都 OK 嘅喎。跟住我而家攞第2轉嘅燒牛肉啦。哇！呢轉個燒牛肉個賣相靚過頭先嗰轉，同埋係勁厚咯。佢切得勁厚，頭先嗰個就即係頭先第1轉嗰陣時，佢就切得比較薄身。喺佢嘅熟食區，其實個款式咧都係偏少嘅，即係我覺得佢啲嘢係集中咗喺甜品、刺身同埋凍海鮮區域咯。但係即係唔係話冇嘢食，佢總有即係佢有2-3款咧係會俾人搶晒嘅。比目魚就好搶手啦。放棄狀態嘅咖喱，嚟咗1轉就冇嘅小籠包，佢啲熟食其實就唔係話難食嘅，但係真係普普通通咯。我唔成5日，我覺得最難食就係呢一碗嘅海南雞飯。差唔多最後1個鐘啦，咁就職員就會推個拿破崙蛋糕出嚟啦，跟住就會俾人影相啦，跟住之後就會分咗佢。呢度嗰啲甜品呢，其實就係樓下帝苑餅店出品嘅，咁我就買過佢啲蛋糕啦，同埋佢個蝴蝶酥啦，其實我覺得幾好食嘅。呢度啲甜品都係，咁呢度午市提供嘅甜品都種類都幾多下嘅。
甜品呢，就食咗佢嘅班蘭班戟啦，跟住就當然有食佢嘅蝴蝶酥啦，同埋少少嘅甜品啦，最後食埋佢嘅拿破崙。咁就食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就呢餐嘅午市自助餐呢，我就覺得幾滿意嘅。當然佢唔係好多嘢食嘅，佢熟食都係爭啲嘅，但係呢，佢嘅凍海鮮同刺身整體上呢，都算唔錯嘅，尤其是嗰啲蟹腳。咁當然今日嗰啲蟹鉗呢係爭咁啲嘅，但係呢，真係如果你中意食蟹腳呢，就可以真係嚟呢度食，真係基本上每一次都俾人攞晒嘅，真係好快俾人攞晒嘅。佢嘅甜品都係唔錯嘅呢度。之後呢，我又會繼續去唔同嘅酒店食自助餐啦，就記得留意我嘅頻道。咁就感謝各位收睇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